Hello，大家好，嗱，我係 Leo，歡迎關注惠州筍盤網我哋呢個頻道啦。咁今日咧嚟到咗大亞灣西區嘅，係啦，呢個屋苑咧係金惠常園。咁呢個屋苑咧位置咧就比較靚啲咯。點靚法咧？俾大家睇下呢個即係頭先位置情況俾大家睇下先嗱。咁過嚟呢個咧首先咧到萬達廣場咧到萬達廣場咧1公里係啦，萬達廣場1公里，然之後咧到吳越廣場咧，吳越廣場都係1公里。咁到惠陽站咧，惠陽站咧10分鐘就可以到啦。即係咧呢個位置咧即係去兩大商場咧，因為大亞灣呢度咧就有幾大商場噶嘛，一個係吳越廣場啦，一個係萬達廣場。咁呢個屋苑咧左手邊就係吳越廣場，即係話咧你步行咧20分鐘之內可以到達吳越廣場，係步行喎。咁如果萬達廣場咧一樣嘅，都係20分鐘就可以行到啦，即係1公里咯，兩個都係1公里。左手邊即係你要去吳越廣場咧就往左手邊，萬達咧就右手邊，都係1公里。咁去高鐵站咧就10分鐘揸車係啦。如果坐巴士嘅話樓下低咧就有公交巴士站啦，可以直達惠陽站，非常之方便嘅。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喺呢個位置就係算中心嘅位置咯。咁呢個屋苑咧可以見到圍合式嘅建築呢邊一排，呢邊一排，即係全部都係朝南嘅向南嘅啦，嗰啲戶型係啦，向南同埋南北通透嘅。咁呢個屋苑就係圍合式嘅圍合式屋苑。咁我哋睇到呢個屋苑咧整呢個綠化咧同埋呢個園林咧做得非常之整潔嘅。係啦，非常之整潔乾淨啦，物業都非常之 OK 嘅。咁我哋呢個正前方呢個咧係一個西區街道辦嘅服務廳嚟嘅，即係可以辦嗰啲咩醫保同埋辦嗰啲咩居住證同埋嗰啲咩嘢嘅，都可以喺呢度可以辦得到嘅。咁前面咧係一個交通局嘅，即係西區嘅交警大隊啦，就喺前面少少，非常之方便嘅，係啦咁呢個屋苑咧依家咧呢套單位咧業主咧係佢之前咧係自己做裝修嘅。咁佢嘅裝修成本咧同埋佢嘅質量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佢即係依家咧去其他城市發展啦咁呢套屋咧都係俾佢個親戚喺住緊啦。依家咧就想賣咗佢，咁係82個方嘅3房依家咧急售佢就58萬，就想賣咗佢啦咁呢個58萬計落嚟嘅單價咧就7000蚊一個方非常之靚，呢套單位裝修得等陣就同大家一齊過嚟睇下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呢度咧一排過去咧呢度係2棟啦，一單元、2單元啦，同埋可以見到呢邊非常之整潔啦，做得呢園林咧即係望上去咧比較舒適啦比較溫，即係住喺呢度咧比較感覺俾啲 feel 比較之反正咧就係感覺到即係一入嚟望到啲園林咧會俾人一種感覺咧就係有比較優雅啦、安靜啦。咁睇睇呢個入戶大堂咧就做咗呢個圓弧形嘅，就有啲中式風格啦咁呢個係入門嘅呢個大堂啦可以見到大堂咧都係乾乾淨淨雖然話呢個盤咧有大概都有交樓到依家咧都有8年左右時間㗎啦，但係咧都保養得非常之乾淨，比較靚啲入戶大堂係啦咁我哋依家就上去睇下呢個單位啦OK，咁依家就上到呢套單位呢度啦。咁呢套單位咧係2 lift 4伙嘅，咁兩部 lift 喺呢度啦咁呢度咧呢邊兩套咧就係細單位啦。呢個就今日睇嘅咧就係呢套單位咁呢套單位咧過嚟睇下呢個位置咧呢個空間係屬於自己利用翻嘅，即係呢度咧可以擺，即係你見到啦，依家業主咧係即係佢親戚喺度住嘅即係擺咗好多啲雜物啦咁呢個空間都係自己利用翻嘅，係啦。呢個空間咧基本上大概都有4個方啦，4個方左右加埋呢邊。咁呢度咧
指紋密碼同埋碌卡啦，都係有嘅，又好呢度有視頻嘅開門嘅，呢個門咧都係質素都 OK 嘅。咁入嚟睇下，呢度入門位置咧有個入戶花園，即係細細嘅入戶花園仔。呢度都有4個方，呢個位置都有4個方，都係可以擺翻啲雜物啦。可以見到佢晾有衫啦。咁我哋再行入嚟咧，可以見到佢全屋都係做咗呢啲即係唔係瓷磚嚟嘅，係嗰啲咩就係鋼嗰啲鋼板嘅，係啦，掛即係溝上去嘅，同埋咧吊頂咧話真係做得非常之靚咯。呢頭單即係裝修單，之前業主咧，因為佢自己做裝修公司嘅，所以話咧佢整呢啲嘢咧就好即係捨得落成本啦。因為做參觀嘅嗰陣時你睇包括呢個廚房嘅推拉門啦，啲質素都係非常之高嘅，所以用呢啲材料咁呢個廚房咧，呢個廚房大概有5個方左右，咁呢個擺咗個雪櫃呢個位咧就可以擺個大啲嘅雪櫃都得嘅，都係空間都可以即係唔算太大啦，唔算太大，有窗啦，包括呢啲收納櫃啦。基本上都夠用啊，因為呢個係4、3房嚟嘅。咁我哋入嚟睇下先。咁佢嘅餐廳位咧，餐廳位咧應該喺呢個位置嘅，可能佢比較少煮飯啦。咁呢個係餐廳位。呢個餐廳位呢個位置咧，呢度做咗一排嘅呢啲收納櫃，呢個餐廳位。然之後咧呢邊係客廳。咁呢個客廳咧，正南嘅方位，係啦，正南朝向。呢啲咧，背景牆全部都做咗嘅啦，都呢啲裝修咧睇落去咧就唔會即係唔算過時啦，即係睇落去都比較之適合即係自己住咯，因為有啲亂有人住嘅，所以話有啲亂有啲包括呢個包門呢個包門，然之後咧呢邊咧就係做咗個辦公區啦，佢依家咁呢度嘅呢啲都係有收納櫃嘅。咁如果自己住嘅話，如果自己住嘅話，咁就可以擺翻個，因為呢度擺唔到洗衣機咯喎，係喎，因為佢已經貼埋磚啦，貼埋磚已經封埋嗰個即係下水道咧，基本上都塞咗㗎啦。咁呢度咧佢做咗風窗嘅，做咗風窗啦。呢邊係正南方位，向陽嘅，比較向陽啦。咁我哋睇下入面嘅情況啦。咁佢冇地方擺洗衣機喎，好似喎，洗衣機。呢度咧係洗手間，3個房1個洗手間，係啦，呢個洗手間咧，即係淋浴區咧同埋馬桶位咧，都喺呢度啦，然之後咧呢邊係洗面台，入邊有個洗面台啦，即係面積唔係太大咯，呢個洗手間係啦，洗手間咧即係望落去咧，即係都係保養得幾好下嘅，係啦，咁呢度係第一間房，呢個第一間房咧即係做咗個休息區域啦，就冇擺床嘅，擺咗個梳化，冇擺床啦，咁即係做翻個即係休息區域啦，擺咗好多啲雜物啊，呢個房係呢個房有6個方呢個面積係啦，都係唔算太大，呢個係即係比較細啲嘅房係啦，仲過埋呢度咧，佢又擺咗個櫃喺呢度，其實咧呢度有啲擋住呢條路啦，擋住呢個過道啦，咁呢度有個第二間房。咁第二間房咧，呢個面積都係7個方左右，7個方嘅面積，咁有呢個 L 型嘅窗啦，同埋做咗個定制櫃嘅定制衣櫃，榻米嘅衣櫃同埋床一體嘅呢個可以收納好多嘢嘅咁呢個房咧面積都唔算太大，咁我哋睇下主人房面積會大些少啦，你見到主人房咧擺咗個1.8米嘅床。係啦，擺個1.8米嘅床咧，佢依家可以做到3邊落床啊，3邊落床，再加埋呢個位咧，飄窗係剝咗嘅，正南方位呢邊都係睇翻南向嘅，都係同樣做咗定制櫃啦，同埋呢啲藝術漆啦，都係幾靚下嘅。咁之前呢個裝修咧，業主咧，因為頭先講咗啦，自己做裝修肯定裝修出嚟嘅質素咧，會高些少嘅。係啦，咁呢個面積咧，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個房嘅面積咧係82個方嘅，82個方咧，然之後咧，咁依家業主啦唔喺呢邊發展啦，咁
自己做裝修噶嘛，去咗其他城市發展啦。咁呢個房咧，依家就總價就58萬啦，單價咧就係7000啊，咁靚嘅裝修啊，買翻嚟自己住咧非常之合適嘅。所以大家總結下呢套房咧，其實即係首付咧就8萬就可以上會噶啦，貸款咧50萬咧，月供就2000蚊一個月。咁呢個租金咧喺呢個位置咧，大概都可以租到1500左右嘅呢種三房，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出租都比較好嘅，然之後比較方便啦。即係落樓對面咧嗰個十字路嗰度咧，即係買餸啦，好方便嘅，即係有超市呢啲啦，同埋嗰啲本地呢啲村民啦種嘅菜啊，同埋新鮮嘅嗰啲家禽啊、鴨啊、魚啊，都係會買到。咁呢個位置咧就左手邊就係吳業廣場啦，右手邊咧就係萬達廣場啊，非常之方便嘅。咁樓下低咧都有公交巴士直達高鐵站，都係 OK 嘅。呢個位置咧，即係算係比較中心啲嘅位置啦。因為樓下低咧有一個嗰個咩西區嘅街道辦啦，即係服務中心啦，即係辦嗰啲咩包括呢啲買嗰啲咩醫保啊，同埋辦嗰啲咩嗰啲嘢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套房嘅話，就早啲過嚟睇下啦。位置又好，係啦。如果想對比下周邊嘅新樓盤咧，都係可以嘅。周邊嘅新樓盤咧，大概咧就有木馬湖啦，依家9000蚊都係帶裝修嘅，係啦。咁呢期咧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